你細個嗰陣有冇試過半夜睇電視，睇睇下畫面突然變咗雪蛙？你阿媽話係信號問題，但你有冇諗過，雪花入邊嗰啲隱約嘅人影，可能唔係信號問題？聽講嗰間廢校有成30年歷史，80年代截咗之後就一直荒廢到而家。網上啲人話嗰度仲保留住當年嘅課室同黑板。後生仔，你去邊啊？我去嗰間舊學校度影相啊。嗰度唔好去啦，太陽落山之後，唔係你哋後生仔應該去嘅地方。得啦，阿婆，我天黑之前走噶啦。上到2樓，走廊盡頭就係最篤嗰間課室。課室門係閂埋嘅，門上面有塊細玻璃窗，但係玻璃花晒，睇唔到入邊。邊嘅人咁無聊啊，玩啲咁嘅嘢？後來佢80年代嗰間學校有班學生去旅行，遇上交通意外，成班人冇返嚟。自此之後，學校就傳出鬧鬼，最終荒廢。但係班細路好似要是一直冇離開過課室。老細，你朋友未到啊？我一個人啫喎。下次記得早啲走啊。後生仔，下次唔好坐嗰個位，嗰個位長年有人坐㗎。
係咁黑仔啊佢再望鏡，鏡入面嗰個佢冇拎電話，佢舉起右手，鏡入嗰面嗰個佢都咪怒住，但阿晴自己係冇笑嘅。你唔使驚喎，我唔會害你。你係邊個啊？我咪係你咯，不過我住喺鏡嘅另一邊。你有你嘅世界，我有我嘅。本來河水不犯井水，但你做咩要喺凌晨1點一個人搭電梯啫？你知唔知呢個鐘數係我哋嘅時間？留低啦，留低陪我。你嘅世界咁好，日日返工放工，有咩好？我呢邊唔使做噶房。阿晴，你終於睇到我啦！我喺呢度等咗你好耐，你唔使驚，我唔會害你。但你必須聽我講下，女仔唔好認咗你就返唔到轉頭。陳伯，我想問下，呢棟大廈以前係未出過事？你做咩咁問？我琴晚搭電梯嗰陣，安望就見到啲嘢。唉，10年前有個女仔住10樓啦，發面佢好似係跳住塊鏡嘅。老伯，呢棟大廈冇老伯住喎。係呢啲30年前呢度有個坑更，佢巡樓嗰陣暈咗喺電梯入面走咗，佢姓陳。我老豆就有嗰個坑更。老細，冇人坐嘅喎。OK。你睇唔到唔代表佢唔喺度。角落頭呢張台唔收得，收咗佢會唔高興。